依家銷售咧，唔係淨係銷售員咁簡單，其實我哋應該要同個客解決問題，將佢嗰個心目中想嘅嘢問清楚，然之後咧同佢哋解決佢個問題最重要嘅。咁同埋信任啦，咁我都跟咗啲客都好耐嘅，好多客支持我啦，所以我基本上應該做到我要自己做到 sales 嘅目的。其實阿太啦，咁係阿靚太啦，咁其實係我前輩嚟嘅，咁我都好多謝你啊！咁喺我身邊啦，咁其實就我真係好放心嘅。要幾多數？50萬、60萬啊、70萬，話有就有噶啦，好似櫃員機咁噶。咁啊，咁我希望我哋可以即係繼續即係互相信任啦。啊，咁希望你都做得開心。好多謝你嘅帶領。